大家好啊！又嚟到今日第二套晚裝啦，係咁咧，呢個咧終於就唔係滿胸款啦，就係背心款嘅係。咁咧介紹下先，桃紅色好靚嘅呢個係。嗱，咁咧佢係有屈服啦。咁咧佢通常都係做咗啲拉接位好靚嘅，同埋着得個人咧好高挑啦，係。係啦，咁咧同埋咧佢係日博款嘅嚟㗎，日博款好靚啊，係。係啦，顏色勁搶鏡咯。Hello Pauline， 嗱我哋個耳環咧係有得租㗎嚇，咁係絲滑水晶嚟嘅，咁就300蚊，租4日3夜，幫你配埋晒㗎啦係。咁呢個就唔需要戴頸鏈啦，呢個係啦，咁有少少開叉嘅啫，少少開叉位，但個型好靚咯。係一唔戴手袋咧，我隻手就唔知擺喺邊。Hello， 係入膊嘅桃紅色。咁咧今日咧，我覺得好過琴日嘅天氣係。同埋我想講咧，因為咧咁嗱，如果睇中我哋嘅晚裝啦，咁咧就我哋係租借嘅，咁就你就直接 WhatsApp Connie 啦，WhatsApp Connie 同埋拉咗我哋嗰個新嗰個晚裝 page 啦，咁就好多。你見到我哋根本就以我哋嘅作風點會冇新貨啊？係，你睇我入時裝已經夠晒狼㗎啦，係啦，咁咧同埋咧。因為我走咗出嚟影晚裝，所以我就冇做到呢個時裝直播。咁我有新款嘅，咁下個禮拜一就會見到我㗎啦，係下個禮拜1同4，咁就歐日韓100幾個新款。咁同埋咧，我哋3間門市咧都係會有大量羽絨、厚薄、中短長都有，同埋羊絨都係有現貨㗎，可以方便大家購買，同埋大好多款都有現貨啊，係啦。同埋我翻咗琴日話嗰個爪毛內爪毛長褲，咁咧可以快啲去，有啲有少少現貨啦，有啲係即係有啲碼數譬如中大碼，我有少少現貨嘅係，因為細到家但冇咁普遍啦，咁就我有落版嘅，你哋就去訂啦，係啦。咁咧如果咧有 annual dinner 啦、event 啊嗰啲咧週年晚會。係啊，結婚宴，咁啊記住揾我啦，係啊。好啦，咁咧我哋繼續換衫先，拜拜。